嗱，近期好多餐廳都以蒸海鮮嚟作主打，今次我都教大家一個蒸海鮮嚟菜式先。講個材料咧，中蝦開咗邊嘅，墨魚膠、忌廉、切碎嘅雕草、櫻花蝦、沙律菜。輪到個做法啦。首先我哋喺開邊嘅中蝦度落少少鹽同埋胡椒粉嚟有調味，跟住擺埋一邊備用。嗱，我哋將忌廉分3次加入墨魚膠裏邊，搞到佢完全混和為止。跟住咧，加埋切碎嘅雕草，落少少鹽調味。嗱，我哋將調好嘅墨魚烏士咧，平均咁樣搽喺呢個開邊嘅中蝦上邊。之後咧，我哋可以撒上呢個櫻花蝦啦。將釀好嘅中蝦，我哋放去隔水蒸，蒸佢大約2分鐘。嗱，攞佢出嚟之後咧，同沙律菜一齊上碟，咁就搞掂啦。嗱 ，recipe 裏邊嘅墨魚膠咧，大家可以喺街市嘅魚檔嗰度揾到嘅喎。不過大家買嘅時候，記得要買一啲冇混入豬肉嘅純墨魚膠嚟到做先得㗎。